我係林正財醫生，係基督教靈實協會嘅行政總裁，亦都係精神健康諮詢委員會嘅主席。早期做訓練嘅時候，係初生嬰兒嘅深切治療部工作。NICU 係一個充滿情緒嘅地方嚟嘅。爸爸媽媽諗住一個好健康嘅 BB 出世，但係突然間就發覺原來係咁樣。爸爸媽媽都係喊得好犀利嘅。其實當時我好多時都係忍唔住嘅，即係我都係同佢哋一齊喊。不過亦都有好多笑聲，有好多父母亦都睇到佢初生嬰兒嘅 BB 就慢慢長大，又其後可以出院。咁我啲護士同我哋咧又同佢一齊慶祝咁樣。慢慢我就開始接納咗啦。其實呢一個地方就係將喜怒哀樂都擺埋一齊嘅一個熔爐。有時表達下自己嘅情緒咧，都唔係一件壞嘅事嚟嘅。同哭泣嘅人可以同哭泣，同歡笑嘅人可以同歡笑咧，其實都係件好事嚟嘅。作為一個男人啦，都唔係好慣表達我嘅情緒嘅。但係有一次嘅經驗咧，就令我改變咗。我被邀請去一個青年人嘅聚會，獎勵一啲生命嘅勇士嘅。即係或許係佢犯個錯，坐個監，但係佢而家改過自身，又或者佢有重病，又或者情緒問題等等，但係佢今日咧就重新上路咁樣。佢哋分享完之後咧，就輪到我就上台講嘢。突然之間咧，唔知點解好大感觸，我就企喺個台度，我諗住我就講我篇 speech， 但係第一句已經講唔出，忍住眼淚，不過最後忍唔到。都喊咗2-3分鐘，可能耐啲都唔定啦。我當時我嘅感覺就係即係好似咩都空白咗咁樣，咁啊好超尷尬啦，忍下咁樣，最後又講翻咁樣，即係都講咗自己少少心事。其實嗰2-3分鐘，我就諗緊我中學時期都係經歷過一啲嘅困難。其後嗰個organizer 咧就揾我，佢話：哇，多謝你啊，林醫生，即係。尋日嗰啲年青人，即係特別係我哋家長嗰啲年青人咧，同埋在座仲有好多嗰啲家人咧，超感動啊！佢哋話林醫生都咁勇敢咁表達，其實原來你同我都係一樣嘅，我哋都有我哋嘅感受，所以我哋都係一樣都係可以咁樣做。我就體會咗原來人哋唔係嚟即係揾你講嘢，唔係想聽你説教。人就係想建立一種感情嘅聯繫，所以其實事咧今日發生，聽日就過去㗎喇。但係唯有人嘅關係咧，今日建立咗，聽日都會繼續喺度。所以我覺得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係遠重要過事嘅。呢啲亦都係組成我哋自己生命嘅一部分。每個人咧都有啲心事嘅，即係有時開心，有時唔開心，有時可能係自己嘅一啲嘅鬱結，但係自己有時咧好多盲點。我盲點就係覺得人哋睇唔起我，人哋唔中意我。我由一個新界仔就出嚟九龍讀書，而家可能大家冇感覺話一個人住喺錦田同住喺九龍有啲咩分別，但係40幾年前咧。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分別。我仲記得嗰陣啲同學話：我哋去旺角買書啦咁樣。旺角喺邊啊？咁樣我都唔知。慢慢引發咧就係嗰種自卑感。咁我確實好多嘢都唔識嘅。我啲英文又好似差過人一啲咁樣。咁所以我都唔敢同人講我真正嘅屋企喺邊。成日都諗即係想唔開自己。嗰啲負面情緒就掩蓋咗自己。40零歲嘅時候，我都仲係發緊一個噩夢咧，就係同學即係叫晒成班人去佢屋企玩咁樣。咁我去過一次咧，哇！我覺得哇，做咩好似個堡壘咁大嘅間屋咁樣。其後個同學再叫我去嘅時候，我就發咗個噩夢，我唔知着咩褲去喎。我就得一條褲就係學校即係校服褲，成日發噩夢都夢見呢件事。咁所以可想而知，即係一個人如果跌咗落個自己嗰個情緒個窿度咧，係可以係真係困擾自己好耐。我就一直以為
啲城市人咧就唔中意同啲鄉下仔玩嘅。我其後就肯講出嚟啦，話其實我真正嘅屋企喺錦田㗎，我係自細都喺嗰度大㗎啦咁樣。咁我屋企好窮嘅咁樣。咁佢哋係啊，我哋可唔可以嚟睇下咁樣？咁佢哋就嚟探我，咁哇！佢哋見到啲雞，見到啲牛，好開心喎！佢哋未見過真嘅雞，見過真嘅牛。咁跟住坐我單車尾，又周圍去喺啲田度踩單車。咁佢哋個個禮拜都嚟，跟住有時我哋有心事有鬱結嘅時候咧，確實係好 dark 嘅，個世界好似越嚟越細，越嚟越細，跌咗個窿度係，最後好似係一點黑色嘅嘢。咁但係只要我哋肯講出嚟，我哋總係有人係願意聽，我哋嘅世界突然間就改變咗。咁傳統上咧，我哋都覺得自殺呢一個問題咧，最好都唔好講咁多，即係我哋又驚講得多咧，就引發即係啲人會諗自殺呢樣嘢咁樣。其實你同我都有機會。有時會有啲自殺嘅念頭。我中學嘅時候，我都有諗過下，即係一啲自殺、負面情緒比較多嘅時候啊。有時或多或少都會有呢啲自殺嘅念頭。既然你都喺心裏邊有咁嘅諗法，咁不如攞出嚟傾。咁大家開心見誠咁傾，就好似我細個即係年輕嘅時候，我願意開我心懷嘅時候，我發覺個世界唔同咗。即係我希望日後。我哋係藉住一個咁開放啲嘅討論咧，我哋係能夠讓更多人願意講自己嘅情緒啦，講自己點解有時都會諗起自殺呢樣嘢啦。咁以至於社會裏邊慢慢就將呢一個污名化就除咗去，每一分每一秒其實都係一個好寶貴嘅經歷。我哋真係要盡我哋嘅最大嘅努力去珍惜每一個生命。